家好，歡迎收睇假妹日常啊！好多謝大家 click 入嚟睇呢一條片先。如果未訂閱我頻道嘅咧，歡迎你訂閱我頻道啊！咁咧我都係介紹啲美食俾大家嘅。今日咧我嚟到呢一度金鐘呢一度一間叫做四季月嘅日式餐廳度食放題啊！就咁睇佢個門面咧，我都有少少以為佢係食中菜噶，不過原來係食日本料理嘅。入去之前我立下佢個 menu 啦，原來佢啲套餐呢，起碼都要200-300蚊一款噶，今次可以試下佢啲嘢食啦。我就好準時5點半就嚟到啦，揾翻個靚位先。係啊，咁大家睇到封面都知道啦，就快母親節啦，大家有冇諗到同媽咪食啲乜嘢咧？呢一度咧，我上網 check 到咧，今次佢哋做一個特別係食花膠放題啊，咁啊啱晒啲媽咪啊，所以咧我今日咧特登嚟呢一度試下佢呢一度究竟點樣可以喺日式餐廳試到花膠嘅放題咧？同埋咧，我見佢咧都好似有好多其他嘅放題嘅食物，譬如係刺身啊嗰啲。真係好期待啊！急不及待咧，準備睇下有咩食先。揀咗第一轉咧，梗係揀刺身先啦。咁呢一度嘅放題時間咧係5點半可以食到9點半啦，基本上等於無限時噶啦，4個鐘。咁咧我近排咧都食咗好多嘅放題啊。咁呢一間咧係我第一次嚟嘅，即管睇下好唔好食先。食完刺身咧，先至再慢慢試下佢啲熟食，同埋我好期待嘅花膠啊！刺身到咗啦，第一輪嘅刺身到啦，咁我每樣揀咗1-2片嚟試下味，咁都款式都多嘅，咁我呢一度咧基本上差唔多叫齊噶啦，試邊樣先好咧？我會揀呢個劍魚腩，咁佢個 size， 因為其實係任食，所以佢 size 幾大幾細都冇所謂，唔夠就再叫。甜嘅。劍魚腩咧都有少少甘香，有啲似油甘魚嗰隻甘香。大家都知道我好鍾意食油甘魚啊，所以咧愛多幾片呢個油甘魚都幾靚啦，佢個厚度唔客氣啦。油甘魚好甘喎，好味喎。哇，佢個油份真係好好喎，同埋夠黏啊，真係夠新鮮，唔錯啊個油甘魚。食埋個帶子。原來佢個帶子咧都係大 size 嘅，不過佢就切細少少，咁嗌多幾轉先。佢個 size 咧切細咗，所以個口感咧變咗差咗嘅，但係佢鮮甜度係好足。可唔可以叫佢唔好切成粒上咧？試咗幾樣之後，我覺得樣樣都唔錯嘅，係個帶子 size 細咗少少，因為切得細啫。試埋個赤貝。太好啦！有鮮甜味嘅赤貝啊，好多時都係冇味噶。得喎，赤貝好開心啊！嗱，其實好快就食晒噶啦，咁大盤。食到頸渴，出嚟攞嘢飲先。呢度係有 sake 啦，同埋有梅酒。另外後面雪櫃咧都有啲 soft drink 同埋啤酒啊、綠茶嗰啲嘅。掛住食，差啲嘢都唔記得飲先，飲翻個梅酒先。夠晒凍啦！乾杯。OK 啊，不過我自己浸嗰啲咧就會再濃少少。有花膠嘅菜式，當然唔少得呢一個花膠燉湯，好清嘅感覺啊！除咗花膠，睇下有啲乜嘢先。佢有片薑啦，有啲蟲草、桂圓，試下甜唔甜先。先嚟補一補。咁我見佢個樣咧都 OK 嘅，清清地，有2片嘅花膠啦，睇下個味道。聞落去好香薑味啊！睇到佢啲薑，哇，好甜啊！哇，真係好清甜啊呢個。雖然我未感覺到個嘴黏下黏下嘅感覺，但係第一度我飲呢一個嘅湯，先嚟個開頭盤，一陣先至再黏下個嘴。嗰個花膠嘅味道咧，同埋個感覺咧，有啲似係 in between 呢個魚肚同花膠之間嘅感覺。
食下食下，發覺原來佢係有兩種嘅花膠㗎。呢一隻小嘅花膠，同埋呢一隻咧有啲似魚肚感覺嘅花膠，係兩種唔同嘅。呢隻有冇啲似嗰隻唔知叫做咩雞泡膠？睇下呢一個好靚嘅日式盅，裏面係茶碗蒸，見唔見到啊？都係花膠啊！啱晒帶媽咪嚟食呢一個咁靚咁精緻，裏面仲有啲菊花仔嘅花膠茶碗蒸。試下呢一個精緻嘅茶碗蒸啊，即係睇下好唔好食先。佢面頭嗰層嘅好薄嘅嗰個芡咧，都幾好味。跟住我試下個花膠啦，個花膠就似頭先個燉湯裏邊嗰隻質地嘅花膠，細細隻，唔知係咩膠嚟嘅咧？仲有少少爽口嘅感覺噶，佢就唔係黏嗰隻喎，晒個蛋都好啊。好開心有咁多花膠款式，我要試下個腸粉啦。呢一個咧係汁煮花膠，咁個樣咧有少少似腸粉啊，但係咧見到佢個厚度咧都 OK 嘅，要試下佢先。睇落去有少少芝麻日式嘅感覺喎，其實唔係腸粉。係啊，個樣真係好似一條豬腸粉，仲要係炒過嗰隻。試下先。而家我個口仲係食緊嗰嚿花膠仔，咬一啖呢個。呢個好味喎，佢辣噶，好夠味，夠濃味又夠鹹，同埋佢嗰隻花膠黏嘅感覺係暫時我食咗第三樣，我覺得係最好味。哇，好味啊！呢個我會翻炒呢一個，真係好滿足我呢啲中意濃味嘅人。仲要係我中意嘅花膠，我唔好食太多其他串燒啊，或者嗰啲燒物先，我要留多啲位食呢一個歸本嘢啊。仲有呢一個的色嘅花膠免治雞肉棒，配呢一個嘅海苔醬啊。試埋呢一個花膠免治雞，咁佢係揾一塊花膠嚟包住一嚿免治雞肉，面頭嗰個係海苔醬，試下就咁試下個醬，好鹹啊個醬，唔好啦，成嚿試啦都係。咁佢就翻嗰個海苔醬咁鹹咧，佢下邊嗰個就唔會太濃味嘅，都 OK 嘅。我都係中意個腸粉多啲。就咁睇呢一個個樣咧，真係唔知佢係咩菜式啦。因為佢有少少雞片，有冬菇啦，同埋有個溫泉蛋。原來咧呢一個咧都係花膠嚟噶，仲要係 XO 醬撈啊！睇下，哇，好飽滿啊！忍唔住放佢入口啊！要花膠。咁佢都係啲花膠條嚟嘅，有冇試過食花膠咧？好似食麵咁樣成住，咁唔好食到咁豪似，一條條先。好開心啊！呢一個一條條咧，又似頭先個腸粉咁樣咧，係有 chewy 嘅感覺嘅，你係 feel 到個嘴黏啦，好滿足啊！多數啲媽咪咧都中意食花膠嘅，所以咧帶佢哋嚟呢度真係幾好，又唔使淨係食中菜嘅花膠，又有埋其他垃圾嘢串燒啊嗰啲。嗱，我都嗌咗啲燒菠蘿啊、秋葵嗰啲，逐樣慢慢嘆。哇，呢個真係唔錯喎，係冷盤嚟嘅。哎呀，成抽啊！呢個真係幾開心噶喎，唔係講笑啊。滿足啊！呢一轉咧，試下佢呢一個嘅炸洋雞翼啦，仲有一啲嘅燒物啊。嗱，我好欣賞佢嘅燒雞翼，砌得好靚嘅鹽燒雞翼，佢開得好靚啊！真係喺啲靚嘅串燒店先至會食到咁靚嘅開邊雞翼嘅。試下脆唔脆咯？喂，急不及待試下個串燒雞翼。嗰啲皮已經係好薄好脆，哇，好味啊呢個，同埋佢調味好好啊！除咗鹽之外，佢有少少嗰啲好似花椒粉，所以佢好香啊！食落去，聽唔聽到啲聲啊？咬落去都傻傻聲啊，好好味啊呢個！
試埋呢一個洋雞翼，呢隻就係炸嘅，肥嘟嘟啊！試下先。哇，好熱啊！原來入邊有明太子啊，釀咗啲明太子入去，好多煙出啦！哇，呢啲熱食好味啊！食完一轉呢個嘅刺身，食完花膠又可以食下串燒，一陣我會再翻 check 翻佢啲刺身，仲可以嗌啲拖羅嚟試下喎。好味喎！哇，呢一個咧重頭戲啊，睇下先。嗱，大家睇住啦，睇住啦，我都好期待呢一個啊！開出嚟係平平無奇嘅一個燉椰青，但係佢內有乾坤噶。睇下佢裏面啦，就係呢一個啦，係花膠啊，細細隻嘅花膠，仲有桂圓同埋紅棗，熱辣辣，我聞到好香啊！呢個，哇，真係好熱添。講真咧，我原本諗住咧呢一個裏邊嗰隻花膠係好大嘅，原來就係細隻嘅。最緊要個味道，試下先。好香，好香椰汁味，仲有椰肉食添啊。都幾好喎。呢個甜品都唔錯喎，好清嘅感覺，同埋佢嘅顏色真係咧，真係好似啲好濃嘅椰漿，係啲花膠細咗啲啦，真係好味啊！好窩心嘅感覺啊！哇，睇下唔經唔覺咧，已經爆晒啦。所以如果大家上嚟就快啲訂位啦，尤其是母親節啊，好旺啊呢度。又嗌多一個 round 啦，咁啊佢啲嘢食真係好多種類啊，我都嗌唔晒咁多啊，咁啊揀咗啲啦，有呢一個好靚嘅拖羅海膽，有隻甜蝦喺度嘅，又試下佢呢度啲熟煮嘅牛啦，黑椒牛，仲有咧鵝肝，咁我試一件咁多啦。另外咧嗌咗吉列蠔啦，頭先嗰個實在太好味嘅油甘同埋赤貝啊，我都唔客氣嗌多份啦。試下佢嘅拖羅先，佢又唔係屙拖羅嚟嘅，應該可能係啲超拖羅啦，即係唔係啲好肥嘅一間間嗰隻腩。不過有時一間間嗰隻腩咧，反而會有啲筋嘅。試下呢個先。嗱，呢隻真係冇乜筋啊，佢油份勁高。不過我覺得我嫌佢凍咗少少，因為好多冰墊底，咁都好新鮮，好甘香啊，吓唔錯啊！呢一個好味啊，同埋咧食下食下唔經唔覺咧，原來係滿晒，差唔多坐到滿晒啊！估唔到咁多人啊，可能呢個金鐘區啊，咁而且又可以望到出去，都望咗少少維港對面啊，咁呢個景都唔錯，喺度食嘢，試埋呢一個好精緻。上面有熱酷啦，即係三文魚子啦、海膽啦，有隻甜蝦同埋有拖羅，你睇下好歡欣嘅，係我最中意嘅食物嘅配搭嚟噶，好靚，好唔使點嘢咯，試下就咁黑先，咬唔開啊，因為佢個底嗰塊炸海苔咧唔夠酥脆。但上面嘅餡係勁滿足，所以我可以起咗嗰個底嚟就咁食，上面會更加好味。其實我自己覺得咧，雖然佢啲材料全部都咁靚撈埋一齊，但係我覺得分開食一層層食會仲好味咯。海膽還海膽，熱酷啦熱酷啦，蝦同埋分開嗰個拖羅，你反而會食到各樣唔同嘅甜味咯。試下牛柳粒啦。咁啊，通常都唔使用太多位嚟栽牛柳粒。咦？但係呢個唔係牛柳粒嚟喎，呢個好似係牛腩喎。揀一嚿牛柳先，呢一嚿就似啲，但係好大嚿啊，可能會失儀。好腍喎，都 OK 啊呢個。太多熟食啊，我根本就食唔晒啊。所以臨尾我會將個 menu 咧擺喺最後。如果大家有興趣，真係慢慢睇啊。基本上你係冇可能每樣食到一件嘅，因為太多啊。又有美食到啦，呢一個係吞拿魚蓉，面頭有少少嘅蔥啦，同埋牛油果下面。呢一款呢就係燒過嘅拖羅壽司，面頭有啲超細粒嘅蔥，好可愛啊！試下呢一個
拖羅薯片，我最中意食拖羅噶啦。我諗喺呢個時候咧都可以講一講今次個價錢啦。我今次咧都係 book 幫 KKday 訂位嘅，咁快閃優惠咧而家除開咧每人只係268蚊啫。咁講緊係晚市嘅4小時喎，4小時嘅晚市放題，除開之後咧加埋每人就係306個半。可以食到4小時嘅放題咧，真係唔易揾噶，所以怪唔之得咧。我見呢度係爆得好緊要，希望我個 mic work 咧收啲音收得靚啦。特別係母親節上嚟嘅話咧，就快啲訂位啦。大家唔使四圍去揾條 link 啦，就喺我呢一條片嘅 description 描述嗰度咧，你會揾到條 KKday 嘅 link，一撳入去咧就會揾到呢一個嘅優惠噶啦。咁啊，想做孝順女孝順仔咧，就快啲訂位啦。如果唔係咧，快閃優惠過咗就冇噶啦。好，等我試下呢一個啦。我中意嘅 TB 薯片，我食得出隻味。好好食，但係咧，始終我都係慣咗咧食呢啲嘅拖羅蓉都好啦，我都一定要加少少豉油華沙比咧，先至更加香口啦。好味啊！任食呢個好滿足啊！試埋呢個腎仔先。係啊，個腎都 OK 嘅，不過要用啲氣力嚟拉起佢出嚟咯。佢個比目魚係經燒，咁燒得都幾靚。希望佢都油分高啲啦。比目魚我中意食佢個皮，滑啊呢個好味啊！其實食呢個位咧，上面呢一個尖釘咧更加好味，因為佢啲油分更加多，成條皮扯出嚟最好味。哇，咁就滿足啊！好油分高啊，正啊！臨尾仲有好多甜品揀啊！呢一度自己任食任攞嘅，都係啲日本嘅雪糕啊、雪條啊嗰啲啦。另外咧都有，哇，仲係熱辣辣嘅呢個櫃裏面嘅酥皮蛋撻，好靚啊個樣。甜品時間啦，咁啊揀咗幾個嘅，其中一個就係呢一個紅豆沙。我見佢咧係煲到非常之起沙啊個樣。再睇下咧，另外一個白色嘅呢一個咧，就係椰汁雪耳，有啲似頭先嘅嗰個椰皇花膠，咁個結度都係好靚噶。仲有就係呢一個朱古力魔夫同埋呢個葡撻，真係要試下佢個花花葡撻個樣幾靚。好啦，食埋個甜品先，試下呢一個椰汁呢個先，同頭先嗰個有啲似嘅，勁香咯佢啲味，真係啊！佢個湯底都似頭先嗰個椰皇嗰個噶，咁都幾好味啊！呢一個雖然佢而家得翻呢個雪耳就唔係花膠，但係都殺啦。試埋佢呢一個紅豆沙啦。咁啊，頭先咧嗌咗咁多嘢食咧，我覺得呢度好均真嘅。你嗌幾多件咧，刺身你2件就真係2件，3件就真係3件，唔會咧揀質飽你，同埋咧完全冇漏單。我覺得做放題好緊要啊，因為你一漏單你就會好掹整噶啦嘛，點咗又唔嚟，點咗又唔嚟。好啦，試下呢個糖水先。哇，超掂啊！佢啲紅豆大大粒又起晒沙。好細碗，但係唔緊要，食完再點過，呢個真係好食啊！試完紅豆沙咧，試下呢一個葡撻先。其實我已經好飽，應該食咗好多嘢，但係忍唔住都一定要試一試佢呢度個葡撻，好似好靚咁喎。係，提一提大家，如果想 book 呢一度嚟食嘢咧，同埋或者母親節請媽咪食咧，最好就喺我條連結嗰度揾翻條 link 咧，咁就好容易揾到呢一間四季月噶啦。但係咧要留意一樣嘢，因為咧佢係有2間分店嘅，除咗金鐘呢一間咧，九龍灣都仲有一間，所以咧大家book 位嗰陣時咧就要小心睇清楚係九龍灣啦定係金鐘呢一間啦。好啦，我試下個葡撻先，好酥啊！呢個好得，亦都唔係好甜。咁中意食甜品，中意食開葡撻咧，真係不妨要嚟呢度試。你睇下佢係好多層噶。大家係比較肥啦，食呢一個，最後準備試埋呢一個窩夫啦，都係即做嘅個樣。咁我一路嘆呢個窩夫咧，咬啖先。
個 waffle 都 OK， 但我中意個葡撻多啲啦。好啦，咁我諗咧去到呢度都差唔多啦，真係好多謝大家收睇我嘅頻道啊！知道香港咧有好多好抵食嘅餐廳噶，多啲留港消費啊，等香港嘅經濟好啲嘛。話時話我早排見到咧有一啲嘅餐廳咧都已經執咗啦，所以請求大家咧都多啲留港消費，幫襯下啦。好啦，真係差唔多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咧，送個 like 俾我啊 ，share 俾你啲 friend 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最好撳埋個鐘仔，好快咧就我又有新片通知大家噶啦。記得咧，臨尾我會擺埋個 menu 俾大家嘅，可以俾大家參考下，有好多其他嘢食啊。好啦，差唔多啦，下次見，拜拜。